嗱，你哋話喺呢度釣魚正唔正啊？背山面海，求其一個位置都大把魚釣啊！根本就唔需要去到邊度馬爾代夫，就喺呢度嗱，幾多魚釣嗱？求其喺呢度都揾餐餸啊！鏡頭前面呢位馬來西亞嘅釣友啊，綽號高噏亂太郎啊，江湖人稱阿婆殺手。佢8歲就開始供佢阿婆讀書，10歲就照顧佢太公坐月。佢隔離嗰隻貓生二胎都係佢幫佢接生嘅。嗱，佢人生嘅座右銘就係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就有心無力啊！佢憑借住一日唔鳩噏，終日俾人吉，人不吹水枉少年呢個原則喺釣魚界聲名大噪。佢手持嗰條路亞竿好似如意金光棒咁，軟中帶硬，剛中帶柔，隨隨便便嘅 fit 兩嘢嗱，上一條斤夠幾2斤嘅大尾友。喂，呢邊，放喺地下，放喺地下先。你馬上放啲魷魚嚟出先啦。魷魚出嚟呢度先。哎喎，靚晒啊！得唔得？唉，今晚啲餐嘢好豐盛啊！今晚啲餐飯掂，又中啦！呢位仁兄，又中啦！釣魷魚真係好好玩㗎，肯定好過癮，真係好過癮㗎！又中啦！呢隻起碼都好大隻下出線，喂，嚟神！大尾有啊！哇！隻冚㗎啦，好大隻！哇！都收險！哇！我都唔夠力稱啊！哇！呢隻大隻到，哇！嗱，睇隻鞋對比下，我隻鞋都咁大隻啦！哇！呢隻不得了啊！快攞個桶埋嚟！快啲！攞個桶埋嚟！嗱，呢啲叫大尾友，唔係叫墨魚，呢叫大尾友。繼續。